係一個舊派嘅圖文作家啦。我哋之前嘅創作就係圖同文字點樣互相配合，跟住出咗一個故仔，將我哋嘅想像啊，我哋嘅希望放落創作嗰度，一路創作咁多年咧，慢慢咧就會將呢隻熊啊個男仔慢慢會變咗好多唔同嘅嘢。可能大家有見過嘅就係一啲機場上邊嘅展示啊，或者你而家見到 Tiny 上面車仔嘅公仔，用佢哋咧去呈現翻一個我而家想表達嘅一種氛圍。即係例如，我覺得而家城市需要多啲鼓勵，咁我就想用佢哋喺一個情景裏邊帶出一啲感受，一來分享自己嘅感覺啦，第二就係都希望互動上，我都明白你喎，我哋有一種互相嘅明白。好多年前咧，我瘦啲嘅時候啦，咁我就同一個當年嘅一個明星咧，細龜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周星馳嘅戲，咁係好似樣嘅，咁我花名就叫細龜啦。咁但係改 email 嘅時候咧，我係冇可能攞到 Turtle 呢個名嘅。咁後尾就因為中文嗰個字，我就用咗大肚肚。咁我諗緊不如大肚就一個 Big Soil 啦，咁就用咗英文先嘅。咁後尾咧，我有個移民咗美國嘅老友記咧，佢個女朋友係個 ABC 嚟，即係中文唔係好好嗰啲女仔咧。咁佢認識咗我之後，我哋有 email 聯絡。咁佢問我 Big Soil 點解？咁我又好想知佢個感覺係咩。咁佢話係一個大嘅泥咯。咁啱啱嗰陣時咧，有本電腦雜誌想揾我畫嘢，咁我就好喎。咁我嗰陣時就決定咗我個筆名叫做大泥啦。我呢一刻用兩個字形容我咧，我覺得用平衡兩個字。我覺得我最努力做嘅就係平衡咯。即係譬如開心嘅時候又唔需要太開心，唔開心嘅時候又唔好俾自己咁唔開心。我覺得咧去拿捏呢個平衡咧，喺我呢刻嘅狀態係好緊要，亦都覺得對我自己嘅生活係最好。其實好多朋友以前睇我嘅作品都會有問，隻熊係邊個啊？個男仔係咪你啊？咁其實每一個都係我嚟嘅。咁或者係我細個嘅時候，我諗我好渴望咧，好似有隻好似大白熊嘅一個角色咧。佢係唔會出聲嘅，佢會默默咁樣喺你有事嘅時候咧，係會保護你同支持你。咁而家大家睇好多作品裏邊，佢嘅 size， 佢會大隻少少，即係你會覺得佢啱啱好，佢個陪伴又唔會令你好大壓力，但係又會好默默喺你隔離。其實咧同一時間呢隻熊都係我自己嘅，即係有時人咧，當你就算你遇到困難嘅時候，身邊好多人就算好支持你、好錫你，但係其實真正要面對嗰個都係你自己。咁我嗰陣時有時會覺得，我會將自己變成隻熊，去保護翻一個脆弱嘅自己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咧，脆弱嗰個自己又係反映咗我嘅內在喎。咁有時就自己角色互換咯。真諗咗好耐嘅，即係。其實咧，我諗翻轉頭，即係人咧，咪就係如果俾我時光倒流，我一定更好噶。即係我諗，但係我認真諗咧，我應該唔會特別即係好咗好多。如果冇病，我梗係會繼續向前衝啊，繼續努力啦。但係我病完之後諗翻自己性格嘅改變咧，我就諗翻，如果我當時冇病咧，我嘅性格會繼續保持係當時嘅狀態啦。我會努力，但我仍然保持住我嘅執着喎。咁我就覺得我自己應該好似頭牛咁咧，繼續盲頭烏蠅。我估計嗰個我咧，都唔會特別成功，但係又會 OK。但係咪會開心咧？我又唔係好肯定咯。所以我自己睇翻轉頭，可能因為個大病啦，就改變咗我啲人生嘅睇法咧，反而再諗通咗一啲性格上嘅東西或者人生上嘅難題。今次呢4款巴士嗰4個主題，我自己好滿意啊！其實我好想呢4隻巴士好似4首流行曲咁啊，即係4首歌，就好似我哋有時唔開心嘅時候咧，會聽歌去支持自己，或者沉溺啦，有時都會。
咁我呢4架巴士咧都用咗唔同嘅主題啦。第一架就叫寧靜說，就係 Sound of Silence。寧靜說就係即係當你個人煩擾嘅時候，唔開心嘅時候，你要記得揾翻個寧靜。第二架快樂頌嘅時候，想鼓勵大家咧點都好，保持開心。你見嗰個巴士車身彈住吉他，聽住歌，有時身體喐動咧，你個人都會變得開心。咁第3架巴士咧就係叫流浪歌，就係小魔鬼撐住船喺個浸咗嘅世界，我哋要喺任何逆境裏邊保持流動，記住自己嘅靈活性。咁第4架就叫做忘憂詞，咁你見到佢浸緊溫泉同埋準備搭飛機去旅行，嗰個就係你點樣揾翻你嘅力量。我哋每個人喺唔開心嘅時候咧，都要揾一啲方法嘅，即係總有嘅。咁我就好想將一啲好簡單、好漂亮嘅一啲圖畫，有少少詞語，好似4首流行歌。我希望可能大家睇個盒啊，或者睇完張畫，有少少呢啲感覺。跟住之後就交俾你去點樣去繼續你嘅人生啦。覺得當你低潮嘅時候咧，幾有力量嘅説話或者咩安慰嘅説話咧，其實都未即刻解決到你嘅問題。問題始終都喺自己嗰度，或者嗰刻我都唔知點解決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好重要嘅就係你要拿住一個信念，就係你相信呢刻就算你唔好彩，但係一定過咗之後咧，聽日你係唔知道你有啲咩會遇到。咁我自己覺得留住啖氣啦，留住你嘅力氣咧，其實有一日你捱過咗咧，啲好嘢就會翻嚟。因為我覺得人生去到最低嘅時候咧，唔會再落去嘅，你會上翻去。咁我自己覺得要記住，你要相信有啲好嘅前面等緊你咯。